今日咧又嚟到呢個南山區嘅南頭古城啊！嗱，呢度啊，即係我好中意嚟呢度，因為咧入到去裏邊咧有好多嘢食嘅，又有咖啡飲，咁啲咖啡店又靚，周圍環境又舒服，我好中意過嚟呢度啊！仲有好多遊客添啊！嗱，睇呢個環境。好多靚女喺度啊！咁佢呢度咧好多文創區嘅，又有好多嗰啲叫做咩啊？非遺啊，非遺啦，未嚟過嘅咧，大家可以嚟下。呢個係叫做咩啊？南頭古城啊！嗱，睇下我後邊，成個城門喺後邊。咁呢度咧，嗱好多特色嘢，有啲鋪頭賣帽嘅呢間。呢啲賣衫嘅，嗱呢啲賣啲皮具啊，皮具首飾，有隻貓貓喺度，哎呀，隻貓貓唔知係咪想入門口咧？咁啊，仲有嗱糖水鋪啦，呢度有間食糖水嘅，啊，仲有喎，嗱呢啲飲嘢㗎啦。嗱，呢間雲吞好食㗎，呢間中記。係啊，唔係呢間係麥恩記中記喎。係啦，嗱，仲有好多㗎。咁咧，佢呢度咧有西餐啦，有中式啦，有麻辣啦，有意粉啦、披薩啦，好多嘢食喺呢度。同埋咧，成條街咧都係好多年嘅。嗱，我等我揾緊咧有一度賣衫嘅。我經常去嗰度買㗎啦，仲有呢啲咧免費參觀嘅文物。嗱，係嘛，都幾特別㗎。